我哋嘅今日嘅 presentation 咧就差唔多開始啦。咁各位老師好啊，熱烈歡迎大家咧參加我哋今日嘅呢一個 presentation 啦。咁我哋今日嘅 session 嘅名咧就係如何利用學習設計模板同埋透過我哋嘅 STEAM 教育去培養學生嘅人工智能素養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喺呢一個標題度咧係有三個 concept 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學習設計模板啦。咁我諗第二個咧就係大家最熟悉嘅呢個 STEAM 教育啦。咁嚟到第三個咧就係人工智能素養。咁呢三個 concept 分別係咩意思咧？咁佢哋又可以如何咁整合埋一齊咧？咁希望經過咗咁嘅 session 之後咧，大家就會知道點樣可以好輕鬆咁將我哋嘅人工智能嘅素養可以整合喺我哋嘅 STEAM 教育中，同埋可以惠及到我哋，不論係小學、中學定係我哋特殊教嘅我哋嘅平時嘅恆常課堂當中嘅。咁首先喺開始我哋今日嘅呢個 session 之前咧，我想先各位同事係啦，大家可以拎住你哋嘅電話咧，scan 下呢個 QR code，睇下我哋平時喺我哋嘅恆常課堂中，或者我哋嘅教育學中咧，有冇用過邊啲 AI 工具嚟提高過我哋教育學嘅效能咧？咁大家可以喺一邊寫嘅時候咧，一邊同你哋嘅身邊嘅朋友啊、同事啊，或者新結識嘅呢啲教育界嘅同工咧，一齊去商量下，你哋平時用過邊啲 AI 工具咧？咁我俾大家5分鐘嘅時間，一齊嚟寫一寫你哋用過邊啲 AI 工具，好唔好啊？我好快，我經常覺得同我都唔使5分鐘嘅時間，已經寫咗自己嘅答案上去。咁不如我哋一齊睇啊！嗱，我見到咧，其實好多同工都寫咗自己已經用咗唔少嘅呢啲 AI 工具啦，有 ChatGPT 啦、Pro 啦、DeepSeek 啦，咁呢啲都屬於我哋話生成式人工智能嘅呢一啲工具啦。咁仲有我見到有呢個 Canvas 喎，邊個寫呢個 Canvas 㗎？可唔可以有同工可以分享下？哦，Miss Hong，Miss 曾，Miss Hong 嘅。係咁，咁就我哋都會用 Canva，因為 Canva 咧本身有啲apps 嘅可以加落去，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佢嚟 gen 一啲圖啦。因為有陣時咧，即係我自己本身教電腦啦，咁有啲圖可能我需要加落我嘅課堂嗰度嘅時候咧，咁但係可能未必真係以前就可能用 Google 就 search image 啦，咁但係而家咧就會即係希望有啲圖可能係即係更加切合我嘅課堂需要嘅，咁我就會用 Canva 嘅 AI 嗰個 app 嘅。多謝你，多謝你。係咁，其實我哋已經有知道咗咁多唔同嘅 AI 工具啦，但係我哋知道呢啲 AI 工具係唔夠嘅，我哋要知道點樣去使用佢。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喺我哋恆常嘅教育學中使用佢哋咧？咁呢個時候咧，除咗咁我就介紹我哋下一個 concept 就係我哋嘅學習設計啦。咁相信喺今朝嘅我哋呢個 main session 度咧，我哋都聽到咗唔同嘅啲專家喺度傾到，咁乜嘢係我哋嘅學習設計咧？其實我哋每位老師，我一入入去咧，都見到嗰位老師一定係經驗豐富嘅老師啦。咁其實我哋有冇諗過，我哋唔單止係我哋每一日課堂嘅執行者，其實我哋背後都係我哋自己每一堂課堂嘅設計者。咁所以從呢一個角度嚟講咧，我哋每一位老師都係我哋嘅學習設計師。咁我哋究竟係點樣去設計我哋嘅學習？點樣去設計我哋每一堂課嘅咧？咁我想先問下各位，我哋喺設計一堂課嘅時候，我哋最重要嘅諗嘅係咩嘢咧？有冇同工可以講俾我知啊？當我哋設計一堂課嘅時候，我哋會將邊一啲嘢擺喺最 priority 嘅地方咧？Objective 講得非常之好，係啦。所以我哋做一個學習設計師嘅時候咧，第一件事我哋就會諗，我哋希望我哋學生學識乜嘢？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預期學習成果，即係 intended learning outcome 啦。咁我哋知道咗，我哋要我哋學生學什麼，即係 what 嘅時候，咁下一步就應該係點啊？
效能，就係即使我哋嘅教學法，即使我哋會通過點樣嘅教學法，令到我哋學生掌握到呢啲預期學習成果。咁喺我哋 InSTEAM 過去呢幾年嘅支援中咧，我哋都係以自主學習嘅教學法作為我哋嘅核心嘅。咁我哋知道咗呢一個自主學習教學法嚟學習呢一個教學成果嘅時候，我哋成日話：我哋有一系列嘅自主學習嘅步驟，但係我哋將佢硬塞俾我哋學生，佢哋係仍然係難以去真正做到發自內心嘅自主學習嘅。咁甚至乎學生會話：我點解要自主學習啊？我自主學習嚟有咩用㗎？咁所以去到我哋嘅第三步就係，我哋需要為我哋學生提供一個真實情景，提供一個真實問題，俾佢哋喺解決真實問題嘅過程中，佢哋就會發自內心咁去解決呢個問題，去進行呢個自主學習，以達至我哋嘅預期學習成果啦。咁點為之真實情景嘅學習學科實踐咧？咁譬如話喺我哋嘅 STEAM 教學中，我哋希望我哋嘅學生可以經歷一個真正好似科學家咁樣嘅角色。咁於是乎佢哋行嘅就係科學探究啦。咁如果當我哋呢一個 STEAM project 出嚟嘅係一個工程設計嘅產品，咁我哋就會希望我哋學生經歷嘅係一個好似真真正正嘅工程師嘅角色。咁同時咧，如果我哋想我哋學生話，學習閱讀一篇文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能俾佢一個表演者或者藝人嘅相關嘅真實情景嘅學科實踐嘅呢個步驟俾佢哋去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學習設計三個啦。咁大家可以再睇翻係預期學習成果，然之後確定我哋自主學習為教學法，到最後我哋再確定我哋使用點樣嘅學科實踐，即係想我哋學生企喺點樣嘅真實角色去進行呢個學習過程啦。好，咁嚟到咧，我就會同大家再介紹一下點樣將 AI 工具融入喺我哋嘅學習設計入邊，可以提高到學生嘅 AI 素養咧。咁喺開始我哋嘅呢一個真實案例嘅分享之前咧，我想大家再攞出你哋嘅電話，係啦，再 scan 下呢一個 QR code。呢個時代性電話真係好重要啊！咁大家可以一邊聽嘅時候咧，一邊都係喺呢一個Mentimeter 上面寫低你哋自己打算實施嘅 STEAM 課題，或者你哋感興趣想去實施嘅 STEAM 課題係乜嘢？咁你哋一邊聽嘅時候咧，一邊都睇下，我哋接落嚟要介紹嘅呢啲學習設計模板，你哋想唔想去使用咧？或者你哋想點樣去使用咧？都歡迎喺一邊聽嘅時候，一邊喺上邊 log in 翻你哋嘅一啲感想嘅。好，咁首先第一個，我哋就會介紹我哋一個真實案例。咁呢啲真實案例咧，都係我哋喺過去呢幾年同我哋好多間已經超過100間支援學校嘅支援經驗中咧，我哋得出嘅一啲非常優秀嘅一啲example 啦。咁呢一個學校咧，佢想行嘅係校園植物辨識喎。嗱，大家可以見到啦，呢間學校咧，佢行嘅工程設計，即係話佢想佢嘅學生咧係好似一個工程師咁去行呢個 STEAM project 嘅。咁佢哋發現喎。因為呢間學校咧，佢坐落喺一個非常之鳥語花香嘅地方啊，校園入邊非常之漂亮啦，有唔同嘅植物啦，唔同嘅樹啦，有唔同嘅雀仔喺度，每日都喺度唱歌咁滯咯喎。咁所以咧，老師希望可以加深學生對呢個鳥語花香嘅校園嘅了解喎。咁呢個就係第一個辨識問題，同埋我哋自主學習邊嘅自定目標啦。咁喺呢個時候啦，下一步。唔好意思，呢一個好似有少少窒窒地。係啦，下一步就係學生就決定對校園內嘅植物咧進行呢個分類。咁喺分類嘅過程中咧，學生發現，我哋係點樣分類㗎？我哋有一啲分類嘅 principle，然之後咧，我哋根據肉眼同埋人手一片一片去採集呢一啲咁嘅植物翻嚟，然之後咧，根據我哋肉眼去做呢個分類啦。但係呢一種分類會有咩問題咧？唔夠準確。咁譬如話，可能呢啲植物唔同嘅葉子嘅顏色啊，或者形狀啊會混淆啊。咁同埋咧，用人去分類，始終可能有一個分類效率低呢個問題。咁呢個時候學生就會去改進啦。咁我可唔可以用咩方法提高我呢個分類嘅效率咧？咁呢個時候老師就俾個 tips 就話，不如大家試下用 AI 啊。咁我哋有一個 AI 工具叫做 Teachable Machine 嘅，咁係機器學習呢個工具嘅。咁於是乎學生就開始去了解呢個工具啦。了解如何用 AI 幫助佢哋可以去提高呢個植物分類嘅效率。咁當佢哋知道咗呢個工具之後咧，於是乎開始學習，並且到咗我哋呢一步，大家見到紅色字體嘅建構原型啦，建構呢一個機器學習嘅 AI model，同埋咧都用咗一啲譬如話Microbit 一啲攝像頭啊呢啲去做呢一個工程嘅產品出嚟。咁呢個時候咧就係佢哋自我監控嘅過程啦。當佢哋完成咗呢個產品之後咧，佢哋就最尾去到呢一個自我評價啦，同埋佢哋要測試呢個產品，並且收集更加多植物嘅呢啲相去進行優化呢個產品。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哋行咗呢一個比較完整嘅工程設計過程，並且成功咁通過
一定程度嘅自主學習將呢個 STEAM 產品做咗出嚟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喎，佢哋用到咗 Teachable Machine，佢哋用到咗學習呢個機器學習好好啊。但係我可唔可以將呢一個 AI 學習元素放喺我哋自己嘅 STEAM project 中咧？點樣放咧？咁於是乎，我哋從呢個 case 中咧係提取出咗一個叫做學習設計模板，就係我哋今日標題中講到嘅呢一點啦。咁大概呢個學習設計模板，大家就可以見到，我哋將佢哋呢一個學科嘅背景全部去掉咗之後，就變成咗一系列嘅建議學習任務。第一步，學生討論傳統嘅辨識同埋分類方式嘅呢個弊端，咁喺度思考 AI 可唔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到第二步，建議學習任務就係學生開始為呢個 AI 訓練數據建立呢個篩選標準。咁咩叫做篩選標準咧？譬如話啱先就係原色嘅葉嘅就係咩植物，尖嘅葉嘅就係咩植物，甚至乎唔同葉子嘅顏色都係呢一種篩選標準嘅。然後到第三步，學生使用呢個訓練數據，利用呢一個機器學習去進行訓練 AI 模型，並對物體進行呢個辨識同埋分類。咁換言之咧，只要貴校你哋嘅 STEAM project 或者你哋想要去搭建嘅呢個 STEAM 課題中係有需要學生去做呢個辨識呢個步嘅，咁就可以直接使用到呢個學習呢個建議學習任務啦。因為我知道咧，其實有唔少嘅學校咧都會用到做呢一個棒棒糖嘅顏色分類啊，去幫助視障人士去做唔同嘅一啲 STEAM project 啊，咁其實就可以直接用到呢一個學習任務。咁我哋啱先講到，大家都記得呢一個係我哋嘅學習設計三角形啦。咁我哋嘅第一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預期學習成果啦。當我哋可以做咗呢一系列嘅建議學習任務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達至佢哋嘅建議預期學習成果啦。咁譬如話咧，學生可以掌握到物件分類嘅呢個知識啦，能夠了解到嘢係叫做機器學習 AI model 啦，同埋學生都可以能夠應用到呢一個機器學習去建構 AI 模型啦，甚至乎都發展埋自主學習同埋廿一世紀能力同埋數碼素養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嚟緊呢度都係行咗我哋嘅自主學習嘅呢個自我監控啦，同埋都係 fulfill 咗我哋成個工程設計嘅呢一個真實情景嘅探究嘅。咁所以呢一個嘅學習設計模板就係學生可以透過應用機器學習去建構 AI 模型，對物件進行辨識同埋分類，從而製作出佢哋嘅產品嘅原型出嚟，以作自我監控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介紹嘅第一個我哋嘅可以幫助老師輕鬆咁提高學生嘅 AI 素養嘅學習設計模板啦。咁我哋睇翻第二個案例啦。咁呢個案例有意思喎，係為長者製作微波加熱暖包。咁佢哋係點做嘅咧？係一群同學同埋學生，佢哋發現市面上嘅呢啲售賣嘅暖包唔夠環保，用完就掉。咁點算咧？佢哋就開始構思解決方案啦。佢哋諗，不如我哋自己做啊！不如我哋自己用一啲環保物料去做呢個暖包啊！同埋我唔單止想做俾普通人喎，我仲想做俾長者去用喎。咁所以佢哋就開始去設計呢個解決方案啦。咁既然係環保物料，咁佢哋就可以諗，我哋決定用紅豆呢一種咁嘅食材去做呢個加熱嘅呢個物料出嚟嘅。咁佢哋點樣去確定紅豆係微波加熱之後要幾多溫度、幾多微波嘅時間先至可以咧？於是乎佢哋喺中間參與咗科學探究呢個過程。當佢哋確定咗微波加熱暖包呢一個最佳嘅溫度範圍之後咧，即時開始做呢個原型咯喎。佢哋就開始做呢一個暖包啦。但係佢哋做緊時候發覺，唔啱喎。我係想做俾長者知嘅，但係我哋話長者同我哋即係我哋成台都係好後生嘅我哋嘅老師啦。咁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嘅眼神可能冇我哋咁 sharp。咁點算咧？我哋就唔希望我哋嘅說明書上面有太多嘅文字，我哋希望我哋嘅說明書上面有多啲插圖。咁呢個時候問題就嚟咯喎，咁唔係每一位學生都係畫家噶嘛，都係達芬奇噶嘛，咁點算咧？咁老師就話：不如我哋試下用 AI 呢個技術幫助大家去做呢個繪圖嘅動作啊！咁於是乎，佢哋就用 AI 刪圖技術去生成呢個清晰易懂嘅說明書插圖啦。到最尾，佢哋做好呢個產品原型同埋做呢個插圖之後咧，就開始測試同埋優化呢個暖包。咁大家見到啦，呢個工程設計都係好完整嘅，同埋中間都行到咗呢個科學探究嘅呢個過程嘅。咁我哋從中都可以發現，只要我哋嘅自己嘅 STEAM project 中係有繪圖呢個元素，咁我哋不妨就可以喺中間插入到呢一個 AI 刪圖嘅技術。咁究竟點樣插入咧？同樣我哋都為大家準備咗一系列嘅建議學習任務。咁只要
第一步就係學生根據產品嘅規格去設計插圖嘅內容，就係用文字去表達我呢幅圖想係表達點樣嘅意思。然之後到第二步，學生去學習呢個 AI 刪圖技術同埋 AI 提示工程。咁咩係 AI 提示工程咧？就係我哋如何用文字去輸入俾 AI，得出我哋想要嘅嘢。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喺 AI 度搜嘢，其實同我哋喺 Google 度搜嘢係唔同噶嘛。Google 搜嘢，我哋輸入嘅係一啲 keyword、一啲關鍵詞，但係我哋點樣俾清晰嘅指令俾 AI 係需要去學習嘅。咁到第三步，學生使用 AI 刪圖技術同埋 AI 提示工程，按照需要就生成咗呢個插圖啦。咁學生做完咗呢三步建議學習任務之後咧，佢哋就可以達成呢一個建議預期學習成果，就係佢哋可以知道乜嘢係 AI 刪圖啦，可以應用 AI 刪圖技術同埋 AI 提示工程啦，以發展咗佢哋嘅自主學習啦、有實嘅能力啦同埋數碼素養嘅。咁照樣嘅，佢哋都係行咗自主學習嘅一個步驟啦，同埋行咗呢一個工程設計嘅步驟嘅。去到我哋今呢一個 case 嘅學習設計模板就係學生透過應用 AI 刪圖技術同埋 AI 提示工程製作插圖，從而建構咗產品嘅原型，以作自我監控嘅。好，我哋再睇翻第三個 case，就係我哋嘅智能音樂燈牌啦。咁呢個 case 其實係好得意喎。喺呢個燈牌度咧，有好多同學其實佢哋都真係好中意明星啦，好有自己嘅偶像啦。咁我話：我好想去做一啲嘢可以去支持我嘅偶像啊，支持我嘅明星啊。於是乎佢哋覺得，不如我哋自己去做啊，我哋就唔好去買啦。成日買完之後又掉，真係好唔環保啊，同埋都好唔獨特啊。好啦，咁於是乎佢哋就開始構思呢一個解決方案啦。學生希望為喜愛嘅偶像設計呢個環保燈牌。咁佢哋點樣去設計嘅咧？佢哋係根據首先佢哋根據自己嘅需要，先將佢哋自己嘅環保燈牌功能寫低落嚟，然之後咧再去進行呢個做。咁我哋行到呢一步嘅時候咧，亦都比較正常喎。於是乎製作產品原型啦，大家可以見到。右左上角嘅呢個咧，就係呢間學校學生佢哋做出嚟嘅唔同形狀啦，同埋唔同規格嘅一啲產品啦。佢哋就根據呢一啲產品做出嚟，其實好好喎。但係問題就嚟咯喎，去到測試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諗，咁點樣先為止係好嘅產品咧？因為其實每個人對於產品嘅定義，一個 good product 嘅定義都係唔同嘅。咁佢哋但係又要進行呢個評估喎。咁於是乎，佢哋就喺度思考啦，點樣先至可以對全班同學嘅產品進行呢個公平嘅評估，同埋確定咗全班認同嘅呢一個好嘅產品嘅標準咧？咁於是乎，佢哋就喺度諗，不如我哋全班就一個評估準則出嚟啊！咁我哋一齊諗下，當我哋行自主學習嘅時候，當我哋做呢個 self evaluation 嘅時候，我哋傳統嘅做法係點做 self evaluation 嘅咧？有冇同工？你哋平時俾學生係點樣去做呢個self evaluation 㗎？我諗咧，會唔會係大家都係喺老師嘅時候咧，自己先做好呢個 rubric，然之後將呢個 rubric 發俾我哋嘅學生，然之後俾我哋學生自己去做呢個自評啦，同埋他評啦。我相信大部分都咁嘅情景嘅，係咪？好啦，咁呢個學校佢係點做咧？我喺度諗，佢喺度諗。我哋成日都咁做自評他評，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個評價、呢個自我評價更加上升到一個層級咧？有冇可能我哋將呢個評估準則、呢個 rubric 都俾學生自己去做咧？哇！真係好大膽啊，係咪？真係好犀利啊！於是乎呢個老師佢決定，用呢一個 POE 或者 ChatGPT 呢個方法，佢俾學生先全班討論，共同討論出大家覺得最重要嘅3個評估準則，就係呢個燈牌要實用啦。佢冇可能 work 咁迷光唔識着燈嘅話，點叫燈牌啊？跟住要環保啦，要用嘅環保物料啦，同埋你做出嚟你都要有啲形狀喎，你都要靚喎，你都要美觀喎，係咪啊？所以咧就係實用、環保同埋美觀。然之後咧要學生喺 ChatGPT 度輸入一段文本，就係我係一個幾年級嘅學生，我想要為我嘅燈牌做一個評估準則，以環保、實用、美觀作為評估準則，然之後咧，每一個維度嘅5分係5分。請 AI 幫我生成一個靚仔嘅一個評估準則出嚟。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做呢個 Rubik 嘅呢個自主權交翻俾學生，咁佢哋就更加有 ownership，更加有一個成就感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同學用咗呢一個 rubric 進行自評同埋他評之後咧，就再對呢個產品進行修訂。同樣喺呢個 case 度咧，學生係行咗一個比較完整嘅
工程設計嘅呢一個過程嘅。咁同樣嘅，大家就喺度諗啦，咁我如何喺我嘅課堂中都用到呢一個 AI 嘅呢個 POE 嘅工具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學習中，只要有評估呢個元素，只要我哋想我哋學生做到自我評估呢一個元素，咁就可以用到呢一個方法。咁同樣，我哋為大家準備咗一系列嘅建議學習任務，就係第一步，學生先全班討論出都認同嘅呢個評估維度。咁啱先就係呢一個環保、美觀啦，同埋實用啦。然之後第二步，學生就要學習咩叫 AI 提示工程。咁 AI 提示工程啱先我都泄漏咗少少啦。咁陣間咧，我哋都會有老師同我哋大家更加詳細咁講講乜嘢係 AI 提示工程嘅。就係我係咩角色，然之後我想做乜嘢，請 AI 俾我一個咩嘢，有呢一系列嘅有策略性嘅呢個文字嘅。到第三步就係學生運用呢個 AI 提示工程，使用 POE 啊或者 ChatGPT 啊，去生成上述維度嘅呢一個評估準則。咁到第四步就係使用呢個評估準則進行自評同埋他評啦。咁學生喺行勻咗呢一系列嘅建議學習任務之後咧，就會達至我哋俾佢嘅一啲建議學習成果，就係學生可以明白首先乜嘢係 AI 提示工程，然之後佢哋可以應用呢個 AI 提示工程去制定評估準則，從而喺過程中都發展咗佢哋嘅自主學習、21世紀能力同埋數碼素養，同埋呢個咧都多咗嘅。我哋可以通過提升同埋將自評估呢個自我評估嘅維度更加高嘅層級，令到學生更加有個 ownership，同埋更加可以明白理解評價嘅重要性。佢哋點解要做評價？點解要做自評？點解要做他評？咁行勻咗呢一個之後咧，其實都係屬於我哋自主學習嘅自我評價嘅呢一部分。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每一個我哋嘅預期我哋呢一個建議學習任務同埋我哋嘅 learning design pattern，即係我哋學習設計模板咧，都係屬於我哋自主學習可能有唔同嘅呢啲步驟度嘅。咁大家喺行我哋自主學習嘅唔同步驟，或者喺度做工程設計或者科學探究嘅唔同步驟嘅時候咧，都可以選擇性咁去使用呢一啲建議學習任務，插喺我哋嘅某一堂課中或者某一個時間中去實現我哋呢個 AI 元素嘅一個植入。咁呢個就係我哋工程設計過程嘅測試同埋優化產品嘅呢個步驟啦。咁行到呢度就係一到包含一系列建議學習任務嘅學習設計模板，就係學生透過應用 AI 提示工程，制定評估準則，從而再對產品進行自評同埋他評，以進行測試優化，以作自我評價嘅。係啦，咁我哋睇咗已經3個 case 啦，3個我哋話呢一個要 AI 元素在內嘅一個學習設計模板，但係我哋點樣去用佢咧？點樣去使用佢咧？其實我哋都有唔少學校係用得超級好嘅喎。咁所以嚟緊咧，我就想邀請我哋呢一個嘉諾撒聖方濟各書院嘅 Miss Ho 同大家介紹下，佢係點樣喺佢嘅 STEAM project 中係用到呢一啲學習設計模板，植入咗呢個 AI 元素，幫助到學生提高佢哋學與教嘅效能嘅同時咧，都提高咗佢哋嘅 AI 素養嘅。係 Miss Ho。大家好，我係來自聖 Francis Canossian College 嘅 Miss Evelyn Ho 啦。咁今日好開心咧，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學校係點樣用 AI 啦去推廣呢一個自主嘅 STEAM 學習嘅。咁講真，咁其實我哋學校都唔係話呢方面嘅 expert 啦，其實都係一路探索咁樣嘅。咁可以分享下少少我哋學校嘅背景先。咁我哋係一間嚟自灣仔嘅女校啦。咁啲學生嘅特點咧就係好乖好靜，咁但係同時即係代表咧佢要老師 push 多啲推一推咁樣啦。咁我哋都唔係話想拋翻個波俾學生嘅，但係都想佢哋真係攞翻一啲自主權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呢一個過程期間咧，我哋就有採用咗 Hong Kong U Teacher Workshop 咧，就一直有提倡緊嘅 self-directed learning 啦。咁即係頭先 Alex 都有講過嘅五步公仔，要設定咗目標啦、自我規劃啦、自我監控、自我評價啦，同埋自我嘅修訂嘅。咁亦都融合咗呢一個 design thinking process 啦，就係要學生去建立佢哋嘅同理心啦、定義問題、去構思、製造一個原型，同埋去測試咁樣嘅。咁我之後都會詳細講少少我哋學校係點樣 run 緊呢一啲嘅原理嘅。係。
咁我哋喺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想學生有一個同理心啦。咁我哋嘅目標咧，其實就係想佢哋可以去 serve 一啲嘅視障、聽障或者身體殘障嘅人士嘅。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咧，因為我哋係中一嘅同學仔啦，咁佢哋其實係好少出街嘅。咁出咗街咧，佢哋都唔會去望條街，都唔會真係留意到呢個社會。咁我哋又唔想齋同學生講道理啦，即係想佢哋去建立佢哋嘅同理心啦。所以我哋就係啲嘅體驗活動嘅。咁喺未開始呢個課堂，佢哋完全唔知道呢一個 topic 之前咧，我哋就邀請佢哋寫一個自己嘅 weekend planner 啦，就佢哋嘅衣食住行。咁佢哋作為一個身體健全嘅人士，佢哋平時 weekend 係點樣過㗎？有咩消遣啊咁樣？咁佢哋都如實講咗佢哋日常係點樣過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派咗一個角色嘅身份證咁樣啦，就 random 咁樣抽一種殘疾人士嘅身份咁樣。咁佢哋就代入自己呢個角色嗰度啦，就諗下啦，如果我係有呢一種殘疾嘅話，我仲可唔可以如常咁樣做翻一啲我之前會諗自己會做嘅嘢咧？咁樣。咁喺呢一個過程期間咧，咁我哋覺得佢哋都真係有代入個角色嗰度嘅。同埋咁，我哋都有播放一啲係一啲殘疾人士第一身視角出發嘅片段，可能係採訪啦或者追蹤片段咁樣。咁從同學仔喺 online forum 嘅分享之中咧，我覺得佢哋嘅感受係真實嘅。咁有啲同學仔可能就會話：如果我係視障人士，我應該就會好驚搭小巴，因為我驚去到小巴站咧，我唔知架車嚟咗未啦，或者可能就我覺得著睡衣好麻煩，因為着睡衣啦，我唔識分前後兩邊咁樣。咁我哋覺得呢啲感受係真摯啦，就唔係書本嗰度會學習到。咁之後咧，下一步咧就去到定義問題嗰度。咁我哋又唔想同學仔係靠我哋直接俾晒答案佢哋啦。咁所以我哋咧就用咗 Poll 呢一個 AI chatbot。咁咧就想學生咧收集佢哋揾資料嘅範圍咁樣。咁同學仔咧就集中喺佢哋有興趣嘅範疇嗰度，自主咁樣網上面做一啲搜索嘅。咁都可以見到 pattern 呢一度咧。咁有啲同學仔咧可能就根據 safety systems，咁就揾咗原來就有啲人咧而家可以用 smart things 嘅，即係有啲特別功能嘅拐杖啦，亦都有啲 emergency 嘅 alert system 咁樣。咁喺呢一個過程期間咧，佢哋可以係 AI 去問問題啦，或者可以上網 Google search。咁我哋見到都有唔同嘅來自唔同來源嘅回應，咁樣集合埋一齊就擺翻一齊放啦。咁大家可以睇晒唔同同學針對同一個範疇有啲咩回應嘅。係，咁之後去到第三步咧，就係呢個構思階段咁樣。咁咧，其實我哋老師咧就設計咗一份係構思工作紙。咁咧，你會見到咧係用問題嘅形式咧階住同學仔嘅。咁其實老實講咧，呢一個框架咧，我哋係跟住平時帶 STEM 比賽要同學上台可能決賽 present 嘅時候咧，嗰個 flow 咧，我哋就係根據呢一個 flow 咧設定翻唔同嘅問題擺落去嗰個工作紙嗰度。咁不過因為中一同學仔可能要一問一答咁樣，所以我哋就係用一個問題形式，咁同學仔就 complete sentence 咁樣答出嚟啦。咁我哋覺得咧喺呢一個構思期間咧，同學仔分組做其實都幾好㗎喎，因為佢哋咧係會喺分組嘅時候咧互相 challenge。互相去質疑對方嘅 idea 啦，令到佢哋諗出嚟嘅嘢咧係越嚟越有建設性嘅。即係譬如有同學仔一開始就諗，聽障人士咧可能佢哋聽唔到鬧鐘響，咁咪起唔到身翻工咯。咁佢哋就會跟住呢一個構思工作紙咁樣啦，同埋同同學仔一路傾咧。咁最終就諗到，會唔會可以有啲震動嘅功能咁樣，咁就震醒佢哋，用一個最直接嘅方式，聽唔到鬧鐘響咧都唔緊要嘅。咁我哋覺得呢一個過程都幾好咯，因為同學仔可能話，其實震動呢個都好無聊嘅功能啫，但係中一同學仔真係未必一下子就諗到咯。佢哋開始就話，會唔會靠光線照醒聽障人士咧？咁其實係有啲難嘅，因為我瞓着咗，我唔係真係感受到隔離有盞燈着咗就醒到咧，咁都唔係嘅。咁就係喎，佢哋真係俾時間，我唔干擾佢哋嘅情況下，咁佢哋就分好做坐喺位咁樣一路做一路講，一路傾咁樣。係啦，咁去到中期咧，其實我哋有一個第一次嘅發表嘅。咁第一次發表嘅目的咧，其實唔係想睇佢個 idea 有幾 brilliant 啦，而係真係想佢哋去建立佢哋 present 嗰個自信心啊。因為頭先都有講咧，我哋學啲同學仔咧都比較乖、比較靜咁樣啦，所以其實上學期嘅 IT 堂咧，可以話問問題嘅時候咧係鴉雀無聲，冇人理我㗎咯。咁但係好似今朝早嗰啲校長嘅 sharing 咧，我都明白，其實真係問問題咧，都係仲係一個好單向同學生交流嘅形式咯，即係反而俾佢哋企出嚟做 sharing 咧，真係佢哋行出嚟講嘅嘢咧，原來真係會唔同好多咯。咁嗰日我嘅
panel head Miss Ho 啦，同埋 Alex 佢哋都有嚟觀課，佢哋都想象唔到原來呢班同學仔咧平時係拍拍抽抽唔講嘢咁樣嘅，咁都好開心咧，即係佢哋喺呢一個 present 嘅過程咧，咁佢哋就都好大膽咁樣講咗啦，佢哋而家一路個 flow 係點樣啊，有啲咩 idea 咁樣，咁大家都可以望望呢度就係佢哋而家目前嘅一啲。design sketch 嚟嘅，可能有啲就係掛咗個頸鏈喺條頸嗰度咧，就係諗到視障人士咧未必辨認到件衫嘅顏色啦，可能就係佢哋洗衫啊或者去服裝店揀衫咧都有啲困難嘅。咁可能有一個咧就係同學仔參考咗網上面嘅資源之後咧，就揾到嘅一種智能怪象，咁佢哋都想做得翻出嚟嘅，咁就係你哋見到個木棍嗰度，咁因為我哋係提倡佢哋就唔好中意同學仔嘥錢買額外嘅資源，咁佢哋就係會用一啲環保嘅物料啊咁樣啦，咁同埋呢個過程，我覺得佢哋可以試下去說服到同學同埋老師，佢哋呢個 idea 係咪真係可行咯？咁就未必真係要去到最後一次先至去發表佢哋嘅成果，其實我哋都學會中間發表咧，其實都幫助到佢哋去 improve 下自己個 idea 嘅。係啦，咁唔單止佢哋自己去發表佢哋嘅 idea 啦，咁我哋都係需要有 peer feedback 嘅。咁其實中一嘅同學仔都未必好識得點樣好具體咁樣俾 feedback 俾同學，咁所以咧我哋都 provide 咗啲 sentence starter 啦，咁就話如果你讚人嘅話，你點樣講？你想俾 suggestion 嘅話，咁又係點樣講咧？咁就要俾兩個讚賞啦，同埋兩個建議嘅方法嘅。咁出到嚟咧，同學仔俾嘅 feedback 其實我都覺得係具體嘅。咁我覺得喺呢個過程期間咧，佢哋就要喺 Google Doc 嗰度打翻佢哋嘅 suggestion 同埋 appreciation 啦。其實喺後續嘅課堂咧，原來真係有同學仔咧會再打翻開個 Google Doc 咧去睇翻其他同學仔俾佢個 feedback，一路去modify 自己個 idea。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嘅學習過程咯。即係我老師喺佢哋 present 嘅期間咧，其實我冇乜俾一啲好 direct 嘅 feedback 嘅，雖然我內心可能有好多諗法，但我就唔想直接講俾佢哋聽啦，反而由同學仔講俾佢哋聽咧，佢哋會覺得 convincing 啲嘅，即係唔係覺得老師全部介入晒啦，咁係同學仔都咁諗，佢哋可能佢哋同年紀嗰個思維都會接近啲，咁俾翻呢啲 feedback 咧，佢哋都會覺得可以採取嘅。咁當然之後咧，都唔單止佢哋聽完 peer feedback 就完咗，咁我都要求佢哋做一個 self evaluation 咁樣啦。咁喺 self evaluation 咧，咁佢哋就可能打翻100字咁樣。咁佢哋都會根據翻打完100字，我再睇下佢哋之後整 prototype 係咪都有真係去採取過唔同同學嘅意見啦，有一直進步緊咁樣。係啦，咁同埋去到佢哋整 prototype 之前咧，我哋咧仲做咗一樣嘢嘅，就係頭先 Alex 都有提及過，其他學校都有做嘅，就係呢個 rubric co-creation。咁咧我就邀請咗每一組咧，可能講一個佢覺得係重要嘅 criteria。咁咧佢哋就揀啦，有咩 criteria 佢哋想擺落去俾人哋最後老師計分用嘅咧？咁有啲組可能就 suggest，就係 present 個 performance，咁係重要嘅喎。咁可能有啲組就 suggest 嗰個作品對於呢個 social 嘅 benefit。咁其實都估唔到，中一同學仔都可以講得出呢啲嘢咁樣啦。咁最後呢6個 criteria 係大家都同意嘅情況底下，咁我哋就抌咗落去 poll 嗰度，叫 poll generate 一個係詳細嘅rubric 俾我哋。咁我晏啲都會有一個詳細嘅對話，都會 show 俾各位同工睇嘅。咁我哋就覺得咁樣嘅做法係可以令同學仔心服口服咯，即係唔係話我哋老師決定完個 rubric 單方面嘅，然後又俾分都係單方面嘅。咁佢哋知道咗個 rubric 喺未整 prototype 之前咧，咁佢哋已經諗下我個 prototype 可以點樣遵從住呢幾個 aspect 咁樣去做好啲。係啦，咁總結一下咧，呢個就係我哋學校 run 個 project 嘅 timeline 咯。咁1、2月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學多啲 microbit 嘅 sensor 啦。其實佢哋小學嘅時候咧就已經學咗好多 programming 㗎啦。不過因為我哋想針對佢，可唔可以幫唔同嘅視障人士、殘疾人士喺唔同嘅環境係收集咗數據，跟住相應地幫助到佢哋咧，咁所以就用多咗唔同嘅 sensor 教佢哋啦。咁去到3月咧，我哋就開始等佢哋 emphasize 同埋 define 投入呢個情景嗰度。咁4月咧就係頭先所講咧，佢哋會完成嗰個構思工作紙，咁 prototype 啦，同埋完成咗 first presentation。咁其實咧，老實講，我哋個 project 係未完嘅，我哋而家仲喺5月，咁佢哋而家係整緊佢哋嘅 prototype 啦。有啲同學咧就可能去緊整 PowerPoint，有啲同學整 prototype，有啲人做緊 programming，咁就預備呢個 final presentation。咁就係我頭先所講咧，因為佢哋要整一個 timeline 出嚟係 presentation。組咧，每一堂做嘅都可能唔同嘅，有啲組可能佢哋覺得整咗 prototype 先，跟住先至 program。咁咧每一組個 flow 咧其實都可以唔同嘅，
所以會見到個課室可能好似好亂哄哄咁。咁其實我哋老師都一直 walk around 睇下佢哋係咪每一組都係按佢哋原定嗰個 timeline 嘅 process 進行緊。咁我覺得呢個比中一同學仔定 timeline 嘅 task 咧都重要嘅，因為由小學升上中學咧，其實佢哋係好少呢一個喺小學期間可以自己 manage time 嘅技巧，所以去到中一咧，我哋就特別想佢哋可以去 manage 到一個 project 嘅 timeline 啦，check 下自己係咪 on progress 嘅。係啦，咁呢一個 RTF 咧，頭先Alex 都有提及過啦，就係點樣幫中一同學仔咧可以完整咁樣向 AI 發問啊！即係諗下，其實中一同學仔咧同朋友仔傾偈都未必好識，咁何況係同 AI 講嘢咧？咁所以我哋咧就由第一堂咧介紹咗 RTF 呢個框架啦，R 咧就係 stand for 角色，T 咧就係任務啦，而 format 咧就係格式，即係佢哋係一個乜嘢身份啦，咁佢哋想 AI 幫忙佢哋做到啲乜嘢，同埋個格式係點嘅 point form 啦，定係表格啊，定係文章，咁幾多段，大概幾百字咁樣。係啦，咁我哋點樣教學生用 RTF 咧？咁第一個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收窄佢哋 research 個 focus 啊。因為譬如我哋要探討視障人士嘅困難呢個範疇都可以好闊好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邀請咗 AI 喺堂上面好透明一齊咁樣做嘅，就話啦，我係一個中一嘅 IT 老師啊，咁樣咧可唔可以幫我 generate 10個 fields 俾同學仔去做 research 咧？咁呢10個 fields 咧，可能就 point 翻嗰啲晒出嚟啦。咁咧，我哋就真係喺同學仔面前 generate 咗10個 fields 出嚟，咁佢哋再投票揀啊，有冇邊3個 fields 佢哋係特別有興趣探討嘅？咁我本身以為可能同學仔特別想知聽障人士係點樣同其他人溝通啦，原來唔單止喎，原來佢哋好有興趣知道聽障人士有咩娛樂，咁呢一個我都冇諗過佢哋係想知嘅，咁佢哋就針對住佢哋投票揀出嚟嘅呢3個範疇再去做 research 咯，所以就會奠基到一個基礎係佢哋之後落嚟決定嘅嘢咧，都係 based on 佢哋興趣而揾出嚟嘅資料嘅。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分工啦。咁咧我都有要佢哋咧，除咗隊長啊、匯報員呢啲咁無聊嘅職位之外，會唔會可以每個同學仔都 assign 一啲 task 咧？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問啦，我哋係中一嘅同學仔嚟嘅，咁我哋而家要分組做 project 喎，咁 AI 可唔可以幫我哋 generate 一啲唔同嘅 roles 出嚟咧？咁就有啲例子啦，可能係 group leader 啊、micro programmer 啊，咁就係 list in point form 咁樣。咁右手邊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佢哋 first presentation 咧，佢哋嘅分工表咯。咁你會見到最後咧係有啲意想不到嘅 roles 嘅，例如 product designer 啊、material collector。點解 material collector 咧？因為要收集一啲環保或者二手嘅物料啦。咁仲有呢個 quality assurance tester。咁仲有邊個去 test 啊？邊一個去 build prototype 咧？咁就係一個分工嘅過程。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咧都係 cater 緊 learner diversity 咯，因為同學仔始終有唔同嘅長處啦。咁佢哋喺 AI 嗰度咧，好似執藥材咁樣，執一啲佢哋長處 fit 到嘅一啲職位，咁先至可以幫佢哋喺呢個 group 嗰度覺得自己有 contribution 係做到啊，亦都可以有一啲歸屬感咁樣嘅。係啦，跟住第3個都係頭先所講嘅，就係 rubric cooperation。咁呢個係真係我哋上堂一模一樣所做嘅嘢嚟嘅。咁左手邊咧就係我提前打定嘅一啲prompts 啦，咁我係漏空晒嗰6格啫，就係個 6 categories，我哋上堂一齊討論嘅。咁我哋決定好有邊6 categories，佢哋想攞嚟翻個 presentation，你老師計分之後咧，咁我先至填起個1、2、3、4、5、6，咁就 send 出嚟俾 POE 啦。咁佢哋係睇住 gen 呢一個 rubric 出嚟嘅。咁 gen 完呢個 rubric 之後咧，我就擺上 Google Classroom。咁佢哋之後一直整 prototype 嘅時候咧，都可以 refer 翻呢一個 rubric 啦。咁都要詳細啲去 complete sentence 同啲中一同學仔講，佢哋要做到邊一個程度，咁先至攞到相應嘅分數咯。咁我都會同 Po 講就話，咁就分翻係 excellent 啊、good、satisfactory、developing 同埋 beginning。咁佢哋就知做到邊一個位置有一個點樣嘅相應分數咁樣。係啦，咁就總結一下啦。咁我哋就喺呢個幾個課堂咧，就用 AI 進行咗嘅範疇，可能就係第一就係收窄佢哋研究嘅範疇咁樣啦，等佢哋可以集中啲去研究佢哋有興趣嘅 topic。咁第二咧就係 rubric co-creation 啦，佢哋可以知道點樣先可以獲取一個佢哋心儀嘅分數。咁當中喺佢哋整 prototype 期間咧，都檢視下自己係咪有朝住呢個方向努力嘅。第
第三咧，頭先未講就係關於 multimedia 同埋 AI 嘅 tools 咁樣。咁其實我哋就係鼓勵同學仔咧，除咗最後要用 PowerPoint present final presentation 之後咧，佢哋有 bonus mark 嘅。咁用 bonus mark 嘅形式鼓勵佢哋，我會 submit 多啲 video 啊或者 image 啊咁樣。咁我哋希望佢哋都係 AI gen 嘅。咁我哋上學期其實都教咗同學仔點樣用 AI gen 相或者 video 㗎啦。咁如果佢哋可以用 AI gen 出嚟嘅話咧，我哋都覺得咧可以 enhance 到佢哋嘅 digital literacy 咁樣嘅。係啦，咁就係啦，又係總結一下。其實咧，我哋學校咧係冇 STEAM 堂嘅，所以我哋都好少有機會咧咁樣 run 一個成個 project 出嚟。咁以前嘅課堂可能好多都係同學仔揼曲啊，揼完曲可能就睇下聽聽，就冇啲咁日常嘅一個大 project。所以都係拋磚引玉，即係希望同工可以都俾我哋多啲 feedback，點樣可以融入多啲 AI 啦。咁其實我頭先咧用 AI 個範疇咧都唔係話好廣闊咁樣，都只係用咗幾個 aspect 咁樣，都一直學習緊咁樣咯。其實同學生一樣咯，都係一齊網上一齊學習。我覺得最重要係即係要敢試新嘢啦，同埋要敢試錯。因為我都試過咧喺學生面前 gen 出嚟咧，其實唔係我最想要嘅效果，不過其實好閒嘅啫，咁咪 modify 下個 prompt 咁再 gen 過，咁一定會有想要嘅效果。咁就同學生一齊試一齊學咯，係咯。咁呢個就係我哋 St. Francis 今日少少嘅 share。係咁好多謝 Alex 啦，同埋 Yoyo 同埋 Polly 咧，真係每一次debriefing 又好，跟住官課又好，co-planning 又好咧，真係俾咗好多嘅具體嘅建議我哋啦，同埋有好多欣賞我哋。咁所以咧，我哋先有信心一直 run 呢一個 project 落去。都多謝我嘅 panel Miss Ho，俾咗好多自由度，我咩都試下咁樣。就係咁，多謝大家。係，真係超級好嘅分享。其實從呢間學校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好似啱先 Miss 講到，雖然話佢嘅 project 仲冇用到好闊嘅呢個 AI 工具，但其實我哋諗住係唔需要嘅。我哋諗住就係其實我哋總是唔係為咗學 AI 而學 AI，我哋希望我哋做 STEAM 嘅時候咧，永遠係想學生係以一個科學家或者係工程師嘅角度去感受呢個世界。佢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從而去學識佢哋嘅相關學科知識。咁喺佢哋係做呢一個過程之中咧，佢哋發現，我哋傳統嘅某一些步驟可能冇咁有效咯。譬如話人工識別嗰啲辨識嗰啲植物啦，又或者係佢哋手動繪圖啦。當佢哋發現呢一啲傳統方式冇咁有效嘅時候，AI 可能可以 improve 佢哋呢個效率。咁於是乎，我哋就喺呢一個空白呢一個機會度試入 AI。咁我諗呢一種方法咧，係我哋一種去試用 AI 嘅一個理念嚟嘅。我哋唔係為咗使用 AI 而使用 AI，我哋係為咗提高我哋呢個生活，提高到學生嘅學習嘅效能而去使用 AI 嘅。係啦，咁都想問下各位在座同工咧，有冇咩問題想問下 Miss Hall 嘅咧？咁精彩嘅分享。係唔緊要嘅，其實我哋都可以喺事後咧，同我哋嘅 Miss Hall 同埋佢哋嘅團隊多啲交流，都係非常之歡迎嘅。咁嚟緊我哋再回顧一下我哋今日所提到嘅3個可以提高到學生人工智能素養嘅一個學習設計模板。第一個就係我哋嘅機器學習嘅技術啦。咁呢個就會用到我哋話 Teachable Machine 呢個網站嘅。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網站都可以提供到呢個功能啦，就係學生可以應用呢種機器學習技術去建構 AI 模型。對物件進行呢個辨識同埋分類，從而去製作產品嘅原型，以作自我監控嘅。咁呢一個 model 咧，呢個模板咧，其實都可以用喺譬如話學生去為多視障人士去辨識棒棒糖啊，又或者去辨識唔同嘅物件去植物分類啊，又或者去辨識甚至乎動物分類，甚至乎其實喺 Teachable Machine 呢個網站度咧，佢唔單止可以用到呢個視覺嘅一個辨識同分類嘅，佢甚至乎會有音頻嘅呢個分類嘅。係啦，咁就譬如話佢哋你可以對呢個模型進行呢個音頻嘅訓練啦。咁當邊啲聲音發出嘅時候咧，佢就可以捕捉到，然之後再俾相應嘅呢個指示。當唔係呢一個聲音出現嘅時候咧，佢就會忽略啊或者警告啊之類嘅。咁呢啲就有好多嘅玩法可以做唔同嘅 STEAM 產品啦。咁到第二個就係呢個 AI 三圖技術嘅呢一個學習設計模板啦，就係學生透過應用 AI 三圖技術，咁譬如話有 Canvas 可以提供啦，仲有唔同其他嘅工具咧都可以提供到呢個技術嘅，同埋我哋放置好多唔同 AI 工具都適用嘅呢個 AI 提示工程去製作呢個插圖。咁我哋知道啦，可能啱先講到，唔係所有學生佢哋繪畫都好清楚、好叻嘅喎，唔係所有學生都係達分技。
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用 AI 呢個工具去 improve 咗我哋呢個學生嘅呢一步啦，從而去建構到產品嘅原型，以作呢個自我監控啦。去到我哋第三個模板就係 AI 提示工程啦，就係更多用喺我哋用 Pro 啊、用 ChatGPT 啊，或者用到呢個 DeepSeek 呢個工具嘅時候。啱先我哋嘅 Miss Ho 都介紹到呢個 RTF 呢個策略啦，咁大家如果想知道嘅話，都可以我哋都可以 show 翻啱先 RTF 嘅策略俾大家可以影相嘅，就係用到呢個 RTF 嘅策略去應用呢個 AI 提示工程去制定評估準則，又或者好似啱先 Miss Ho 用到嘅，去幫助學生俾我哋嘅 ChatGPT 啊或者 DeepSeek 度搜尋資料。喺呢度咧就係自動制定評估準則，從而對產品進行測試同埋優化，以作自我評價嘅。咁咁我哋嘅同工用咗呢一個模板之後咧，就可以更加高一個層次咁提升到學生進行自我評估嘅呢一個層級嘅，令到學生唔單止係淨係識到攞到老師嘅評估準則進行自評同埋他評，仲可以自己去發展呢個評估準則，仲可以有更加高嘅 ownership，同埋知道覺得更加公平喎，連呢個 rubric 都係我哋自己去做喎，咁我相信學生就會有更加多嘅呢個成就感喺入邊啦。係。咁翻到啱先，我哋同大家show 嘅呢個 QR code 啦，咁大家就可以一邊聽到我哋精彩嘅3個真實學校案例出嚟嘅呢一個學習設計模板，同埋啱先 Miss Ho 嘅呢一個非常之精彩嘅我哋真實嘅呢個學校案例，大家可以諗下，你是否會喺我哋呢一個自己嘅 STEAM project 中用到啱先所提到嘅呢一啲學習設計模板咧？咁嘅樣，大家或者有咩感想咧，都歡迎大家係啦喺呢個 Mentimeter 度寫低你哋嘅諗法。咁俾大家大概5到10分鐘嘅時間寫一寫，然之後我哋一齊睇下大家係點諗嘅。大家 scan 完之後咧，我就可以換翻上一頁俾大家睇下嗰個3個模板。或者大家都可以寫低自己嘅 STEAM project，甚至乎其實我知道，好似啱先 Miss 講到，其實有啲學校咧，佢哋本身係冇 STEAM 學嘅，唔緊要喎，咁我哋都可以寫低你哋自己嘅學科係乜嘢，你哋打算點樣喺你哋嘅學科中用到呢一啲學習設計模板？咁可能到我哋如果有呢啲 STEAM project 嘅時候，當我哋同唔同老師一齊合作嘅時候，就好自然而然可以將我哋呢個 AI 元素融合喺我哋嘅呢個跨科協作中啦。大家都可以先寫低自己係咩科喎。
哇！真係好好啊，慢慢咧都見到有越嚟越多嘅老師咧寫低咗自己嘅計劃，點樣去使用 AI，點樣喺自己科目中咧融入 AI 嘅一啲策略啦。呢個時候咧，不如我邀請寫低呢啲嘅老師，不如講多少少你哋嘅睇法，好唔好啊？不如好啊，好啊，Miss 哥係。其實都係啱啱諗到嘅咋，因為咧頭先 Alex 講咧就係話，即係整啲props 咧，即係可能整啲即係燈牌啦。咁而家啱，因為我哋尋日學校咧就係、我哋嘅 singing contest，咁咧其實我突然間諗到就係可以，其實結合我哋 IT 科同 art department，就叫啲同學咧用 microbit 同埋一啲 LED 嘅燈帶咧去整啲 props 嘅。咁佢就當係一個 project 咁啦，而亦都可以喺art 老師嗰度，即係睇下點樣可以用佢嘅美術嘅角度去到比分啦。而我哋亦都可以睇翻佢 technical 嗰邊嚟比分啦。亦都因為頭先 Alex 都有介紹點樣用 AI 去到 gen 一啲 rubrics，咁我哋都可以用嗰樣嘢咧嚟到幫我哋，咁就等同學都知道即係我哋個 assessment rubrics 係乜嘢。唔該晒，好精彩啊！咁仲有冇同學可以再分享下你哋寫嘅嘢咧？譬如話，我見到呢一個又好得意喎，因為其實我哋喺做 STEAM 過程中嘅時候咧，我哋如何對學生喺 A 即係呢個 art 方面有更加大嘅增進咧，都係好令人感興趣嘅。咁我見到呢度有個主題咧，係關於圖書，關於呢一個閱讀興趣同埋呢一個故事同插圖喎，係邊位同工寫㗎？哦，太好啦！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多少少咧？大家好啊，咁其實呢一個我哋就有做過嘅，真係咁就擺咗喺4年班嘅 STEAM 課程度做嘅。咁但係咧可能我哋今年就第一次試呢一個主題啦，咁所以咧其實啲學生唔係好識寫啲 prompts，咁變咗咧個故事出咗嚟咧，又可能太長啦，又或者可能太深啊咁樣啦，咁而可能啲圖案佢哋即係將啲圖出嚟咧，有陣時佢啲 prompt 寫得唔好咧，佢哋點解個主角唔同一樣嘅咁樣？即係呢啲嘢原來咁，所以頭先同工嘅分享啦，就都好好喎。原來可能之前做定張工作紙，有晒啲 guidelines 俾佢哋，淨係留空幾間格俾佢哋填翻落去，可能呢一個方法會更加好咯。俾啲即係尤其是家庭班嚟講，其實佢哋第一次接觸，我哋俾多啲 guidelines 佢哋，原來係佢哋應該會做得好啲。多謝你，點先？胡老師你好啊，其實我覺得講得非常之啱，即係我哋就算成日喺度講自主學習咧，其實唔意味住我哋完全放手嘅。咁其實自主學習咧，其實我哋都係需要有唔同嘅層級，有比較高自由度嘅自主學習啦。當我哋面對一啲學習能力需要我哋更加多去輔助嘅低年班學生嘅時候咧，都需要有相當階段嘅一啲自主學習嘅。係，咁仲有其他同學可以都分享一下喎。譬如話呢個 biology 嘅呢一個係邊位同學寫？哦，好啊，陳老師，不如你都分享一下。我哋學校即係今年依家做緊呢個 biology 同 IT department 嘅一個 project 啦，咁就係學生，我哋其實個做法就係想佢即係 design 一個類似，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MyFitnessPal 或者靠 AI 啲計 calories 嘅嗰啲 app 咁樣啦。咁但係咧，因為咧要配合翻 biology，佢哋即係要 design 呢個 specific 嘅dietary needs，即係可能唔同嘅身份嘅users 可能有啲唔同嘅要求啦。咁所以學生就要根據某啲 profile 去 base on 佢制定佢自己嘅一條 baseline 嘅 formula 啦。咁其實我哋嘅做法，依家嘅做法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就係我哋 biology 嘅同工們咁就俾咗一啲 profile 佢。咁但係咧，其實都可以叫學生，例如可能係佢哋 generate 唔同嘅 user profiles 出嚟，然後自己再用啦。然後或者其實都可以用 AI 去幫佢作一個所謂嘅 daily routine 出嚟，就令到佢即係可能比較能夠設身處地去代入個角色啦，同埋可能之後對於佢哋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佢哋都可以有一個故事去 present 咁樣咯。多謝。咁嚟緊咧都想係分享多少少同工嘅唔同嘅一啲睇法嘅。咁譬如話呢一則關於呢個 digital machine 嘅做法嘅邊位同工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不如就係分先。你有同工？呢個有冇同工係知道係自己寫？唔緊要嘅，其實都可以大膽講下自己嘅諗法係點樣嘅。你係點樣設計嘅？點解你會覺得係呢一種做法係你會想去嘗試嘅一種做法？或者我哋睇下下一個係智能家居嘅係邊位同工寫㗎？一個 STEAM 課題係智能家居嘅。哦，你好啊，老師，不如同我哋介紹多少少你嘅睇法啊？
大家好，都係我教小學嘅，我教係咁其實我係小學科嘅電腦科老師嚟嘅，咁近排就教緊小朋友做一啲智能家居嘅 project 啦，咁其實都發現而家成日話 IoT 啊、物聯網咁，近年就多人工智能嘅 AIoT 咁樣啦，咁都想班小朋友咧可以試下唔同嘅能力嘅小朋友都試下去問下個 AI 究竟乜嘢係個智能家居咧？因為以前嘅智能家居可能真係簡單用呢個 Alexa 啊或者 AWS IoT 嗰啲可能學完屋企啲啲電器上去就算，但係而家其實可有唔同嘅方法去控制我哋嘅電器嘅。其實小朋友亦都可以去諗下，其實如果我要做一個所謂嘅 smart home 啦，我需要啲乜嘢技術？其實小學生做唔做到啊？係咪一定要去所謂課金啊買啲 app 先做到咧？咁其實佢哋嘅能力有唔同嘅程度，咁我都希望佢哋可以透過問 Po 啊、問 ChatGPT 啊、問可能XAI。就透過佢哋嘅提問啦，睇下佢哋喺能力範圍內，佢哋點樣去做到一個佢哋嘅智能家居咯。咁我近排就用緊個入門啲嘅 app 啦，就叫 Blink 啦。咁其實都可以透過 Micro 被連埋落個 app 度咧，都做到簡單控制屋企入邊嘅電器啊、產品等等嘅功能嘅。咁頭先都提到話用呢個 AI 提示功能，我都好多謝你所有提到嗰個一齊做呢個 cooperation of rubrics 嗰樣嘢，因為好多時候啲小朋友係唔識得去評論或者反思自己嗰個 product 到底係咪 work 啊、實唔實用啊，對個 user 佢哋嗰個體驗點啊，所以我覺得呢方面其實可以幫到小朋友從自己嘅角度出發，從用家嘅角度出發，亦都可以從佢哋嘅 peers 嘅角度出發去改善翻自己嘅產品。唔該晒你，叫稱呼老師。成湯。湯老師你好，係好精彩嘅分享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不如都聽翻我哋最尾一個 using AI to generate 呢一個12個 priority values attitude from EDB 嘅呢個同工嘅分享啦。係邊位同學？你好，Miss 好，我覺得真係要用 AI 嚟開心嘅真係。其實係我嘅另一位 resource 寫嘅，不過我上年都有一齊教，佢離開咗，我幫佢講啦。係因為咧，我哋就想融入翻EDB 有12個 priority value 啦，就係關於價值觀咁樣，即係譬如perseverance 啊、respect for others 啊，咁樣我哋就要同學咧喺 Canva 學完點樣打 prompt 之後咧，就將翻一個4格漫畫出嚟。咁其實呢個其實有訓練到佢哋打 prompt 嘅咯，因為可能佢哋前一個情景同下一個情景咧，嗰個男仔件衫會唔同咗顏色，咁咪係唔連貫咯。咁所以我哋都會叫佢pay attention 到呢啲細節咁樣，咁就將翻一個漫畫出嚟啦。咁又可以訓練下佢哋點樣可以識寫一個完整嘅故事啦。咁其實同佢哋語文能力都有啲關係嘅咁樣。咁同一時間咧，咁都係中一同學仔去做呢一啲活動咧。相信對於呢一個佢哋建立價值觀啦，以後點樣喺學校一啲情景，佢哋嗰個佢哋通常寫啲漫畫都喺學校嗰度發生嘅。咁佢哋點樣建立一個良好嘅價值觀同朋友同老師相處咧？我哋都覺得係有幫助。咁我哋有啲好嘅作品咧，我哋就有印出嚟，跟住送翻俾佢哋，或者貼俾佢哋貼嘅封盤咧，咁佢哋都會覺得好 proud 咁樣有啲人 display 出嚟。咁多謝各位老師嘅分享啦。咁其實嚟緊咧，我哋就想同大家介紹翻，都差唔多結束啦。我哋今日介紹過嘅呢3個，我哋話學習設計模板融入咗人工智能嘅學習設計模板咧，其實係唔止呢3個喎。咁嚟緊咧，我哋從今年9月份開始咧，我哋就會從 InSIM 項目啦，轉到我哋係成為我哋嘅 InSmart 項目嘅。咁呢個 InSmart 項目咧，照樣就係會依舊以自主學習為呢個核心教學法嘅去行我哋嘅 STEAM project，同時咧都會喺中間咧更加重心咁去加入更加多關於人工智能嘅一啲元素同埋學習元素嘅。咁大家如果有更加多嘅興趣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了解到更加多嘅情況嘅。咁我哋今日嘅 parallel session 咧，其實差唔多結束啦。咁喺結束之前咧，都希望各位同工咧可以 scan 下呢個 QR code，俾我哋更加多嘅 feedback， 俾我哋去更加多嘅改進，知道同工嘅諗法啦。咁我哋可以俾大家帶嚟更加多實用嘅、有用嘅支援嘅。係，咁而家都夠時間啦。咁就大家如果係寫完呢個 feedback 呢個 form 啦，咁大家都可以自行咁離場去休息一下啦，去食下嘢啦，飲下嘢嘅。多謝大家。